咁今日就開始講翻啲 MC 題目啦。首先咧，第一題呢條係啦，咁佢就話啦，政府對呢個實行咗每單位重量稅啦，係啦，完全冇彈性，咁我哋點樣總支出會點咧？係啦，咁你其實咧係啦，咁你就自己畫嘅啫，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咁我哋就佢畫咯，完全冇彈性係 S， 跟住 D 就係咁樣。個重點你要成日記住咧，重量稅定係津貼都好啦，稅就當然啦，係我哋可能向呢邊啦，有時話，跟住津貼你就會向呢邊，但其實係錯嘅。你要記住，稅呢樣嘢咧係向上嘅，津貼咧就向下。所以如果而家 S 改變嘅話咧，我哋如果條稅咧仲想改變嘅話，我哋想佢喐嘅話咧，向上嘅話，唔通我哋將條線咧延長佢咩？其實唔啱噶嘛，冇可能咁樣喐噶嘛。所以某程度上咧，係啦，條線咧你要理解，而家咧我哋係已經實行重量稅之後咧係唔變嘅。所以永遠總支出就係咩咧？總支出其實永遠就係、記住就係我哋個均衡點嘅 P 啊，同埋均衡點嘅 Q。跟住將兩個乘埋一齊，所以本身嘅 P 同埋本身嘅 Q 咧，本身喺呢度，佢冇變過嘅話咧，所以咧就係冇一個啦。所以呢樣嘢咧，第一條咧係啦，我哋應該係肯定就係咩咧？其實咧佢咧係冇一個，所以照舊咧係 P 乘 Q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咁我哋不如試下再做多少少咯。如果我哋睇下啦，如果供應佢係打橫嘅話，會點咧？因為我哋係向上㗎嘛，所以我哋咧係會喐咗上去，喐咗上去。所以本身嘅 P 乘 Q 喺邊度咧 ？P1 乘 Q1 之後嘅 P 乘 Q 喺邊度咧 ？P2 乘 Q2。你要理解樣嘢，呢一度係有加，呢度有減。當你出現咗有加又有減嘅話，即係其實如果佢而家供應有彈性嗰陣咧，你嘅總支出咧係不確定。所以你嘅問題咩咧？你就要睇加大個減啦，減大個加啦。咁加大個減當然就係咩啊？就係、如果呢個情況下，即係 Q 變化細過 P 變化啦，即係低彈咯。但係記住啊，你唔係供應低彈啊，sorry 呢度寫錯，完全應該留咗個供應係完全有啊，因為你已經肯定咗供應係一定係完全有彈性嘅。所以咧，呢個情況下咧，低彈呢個咧 Q 嘅變化咧係大過 P 嘅變化，所以佢係高彈。即係而家呢個咧，我哋係要睇埋個需求嘅彈性先得嘅，需求嘅。好啦，跟住再睇下啦。如果你再想講埋啦，我哋再講埋咯。如果而家係需求咧，完全冇嘅話係點樣咧？需求完全冇，咁咪畫出嚟咯。呢個 D， 所以 S 就係向上嘅。跟住之後咧 ，S 而家係移上，再睇下咯。本身嘅 P1 去 P2，Q， 即係本身咧係邊個位啊？本身嘅總收呢個位咯，之後新嘅總收就係呢個位咯，所以佢一定係會上升嘅。跟住，如果需求完全彈性咧，我哋睇下點咧？咁就會變咗咁樣。咁樣嘅情況，sorry，之前我需求咁樣。
咁就會變咗做咁樣啦。你睇下，咁樣會點啊？我哋就會 P 照舊嗰邊咧，但係個 Q 就會喐咗過去，所以就會由本身呢一個位咧變咗做呢一個位，所以佢係一定下降嘅，就係咁樣，係啦。OK，好，咁就冇問題咯。係啦，不過你睇翻筆記其實都有寫，好就係咁樣。